夜水咩嚟㗎？嚇點解有畫嘅？使乜鬧機啊你？成條都係魚啊！係咯，細蚊仔嚟㗎嘛？係啊，細 OK 啦，哇！實燒氣，哇！有無人機表演啊！哇！而家睇啦〜蛇頭啊！呢個，哇！好得意啊呢個，哇！好靚喎呢個，牌子嚟喎，咁啊，定係字嚟㗎？就係嗰咩牌子咯？係咯，字樣嚟㗎。呢個無人機表演，歌嘅照咗嚟，得意喎！照我哋嗰嚿係水景。係喎，好似水景嚟喎，着燈喎。唔知啊，照我哋係。你去咗邊啊？包字喎，香港邊嘅看酒店名喎。酒店館啊！係喺嗰邊睇。都係第一次見到呢個。好啦，而家我哋真係釣緊魚啊！去咗會展對出，頭先係喎，有樽仔嚟㗎。係啊，唔係佢支竿假㗎，唔係佢呢支係㗎。係啊。中啊！有細輪啊，小浪都中啊！小浪都中啊！輪仔係嘛？嗱好啲，好過阿台長嗰條。我食蝦仔喎！台長嗰條。你食生蝦喎？收到未啊，小浪？大條㗎？大唔大條㗎？大。出聲㗎你！蝦仔喎！我都食咗，蝦咗半隻。冇理由嘅。明明阿台長係用重種嘅，小浪都有喎。要食蝦喎，要走喎，小浪，使乜留機啊？使乜留機啊？唔使，我上嚟先斷先甩啊！我都係呢啲 size。大條啊，台長嗰條啊，油暗釘，定係要阿阿台長嗰支喎？哦，斷啦，大啊呢條，呢條大。哦，會唔會係第二啲嘢嚟㗎？唔一定係潮細輪㗎。輪嚟㗎，係咪紅魚嗰啲㗎？個手啱啱嗰啲，個手法一樣嘅啫嘛。幾兇狠啊！食得。可能會食啊！你邊個到咗我先啊？唔知係咪小浪啊？可能小浪到咗我先。小浪到埋。我虛晒啦，我大條少少。
大條啲呢條，比頭先嗰條大條少少。唉。阿姑啊，嘅呢度啊，呢度喺我側邊。冇插住啊！冇插住啊！你晾住咗喎。識嘅，跑車紅魚啊！有紅魚。跑車。係可能係麻渣魚。睇下咩喺度。係啦，睇下咩搞陣喺度麻渣魚。好難嘅炒。畫仔係嘛？畫仔好痕，畫仔喐㗎嘛，大抽中咗之後。我哋中咗個魚係古貝暗釘啊！